哋 TW Auto Sport 咧為大家介紹一套避震。咁咧呢套避震其實唔係全新嘅避震嚟嘅，最主要係我哋想突出到佢本身嘅 function 嘅，因為呢一套其實係 KW 嘅Street Comfort， 即係又名 SC 系列。咁 Street Comfort 嘅系列咧，佢當然啦有 KW 特色，有佢本身可以較高較低同埋軟硬較嘅。咁點解話比較啱香港嘅路段呢？因為香港嘅路段本身嗰個地面嗰個複雜程度比較多啲，咁所以 Street Comfort 咧喺大部分嘅消費者嚟講咧，都會主要係針對係舒適啦。第二咧就係可能操控性啦。咁今次我哋會為呢一架 F30。咁喺呢個時間咧，我想同大家解釋一啲比較關鍵性嘅問題嘅。咁避震都有好多人都識裝嘅，其實。咁但係一套避震要裝得好咧，其實都係幾困難下嘅。咁而 KW 咧，因為比較貼身嘅大廠啦嚇，咁佢都會有一套嘅 special kit 俾我哋去裝嵌佢所屬下嘅避震嘅。咁大家話喂 special kit 有咩 function 啊，或者有咩特別之處會裝避震可會有啲咩特別呢？因為一般車房又好或者改裝商好，全世界都係㗎啦，好多時都會用air gun 嘅，即係我哋中文叫做風炮啦嚇，咁去即係打啲螺絲啊，或者啲避震機啊咁樣。咁 KW 咧其實就唔係好主張呢一樣嘢嘅，因為 KW 本身喺避震機入邊嗰支 rock 入邊咧有嗰啲芯啦有一啲好細微嘅蛙佬嘅裝置喺度嘅。咁如果你用風炮去打嘅話咧，基本上係會損壞咗佢本身內部嘅 function 同埋內部嘅零件嘅。咁我為大家去解釋下 KW 有咩 special tools 俾大家認識下，好唔好啊？好啦，喺我身旁呢一個咧就係 KW 嘅 special tools 嚟嘅咧。咁我開俾大家睇睇嗱。咁當然啦，呢套我哋平時都用咗好多年嘅啦。咁基本上咧，佢有一啲好特定嘅膊頭啦，同埋有一啲完全係 fit 翻 KW 支芯嘅口徑嘅形狀，而去卡死支避震機芯，係全部可以用人手去操作嘅成套唔需要用風炮嘅咁當然啦，喺避震機有啲底螺絲恰頭嗰啲位置，當然係要用風炮嘅。咁如果用過呢套 tools 有咩好處呢？係第一，你唔會咁容易打塌咗支芯啦，同埋傷害咗本身支避震機入邊嗰啲蛙佬同埋啲零配件入邊，因為佢個零配件喺入邊呢係好細微嘅。咁因為要解釋俾大家聽，咁我都特別喺 KW 訂咗一支透視嘅避震機，解釋俾大家聽嘅。咁其實基本上咧，呢一支避震機咧，其實就成支都係KW design 出嚟，我嚟解釋俾啲客人聽佢個 function 同埋佢個內部設計係點樣。咁呢支喺我手上呢支咧就係 double tube 嚟嘅，係雙筒式嘅設計。咁咧就係 V3 嚟嘅，咁但係因為解釋俾大家聽點解唔好打支避震機咧，咁我就用咗依支避震機話俾大家聽。因為咧 rebind 嘅話咧，基本上你睇到個英文字 rebind 其實就係即係依個位置扭嘅咁咧其實咧咁扭依一粒嘢，其實係喐動咗邊個部分咧？其實咧延伸落到去支管咧其實就係喐到依一個蛙佬嘅。咁大家去睇睇側邊睇睇我或者咁樣望一望啦你就望到入邊有一粒好細嘅絲母同埋啲蛙佬嘅部件。咁絲母咧基本上咧一口8號螺絲嚟嘅啫。咁當你去高速我整開出嚟先，高速打支避震機喺呢支避震機咁樣係咁轉嗰時咧，咁你好容易咧打到入邊嗰個蛙佬有損耗，同埋會令到個絲母咧會褪咗牙咁形成到咧好多時啲客人就話點解校極都校唔到或者漏油各樣嘢咁呢啲都係一想俾大家去注意同埋留意一個部分嘅。
睇呢套 Street Comfort 嘅避震機包啲乜嘢先。咁咧嗱，首先咧就當然咧有成支嘅 damper 啦，咁啊一啲全不鏽鋼。佢哋 KW 係好注重呢個 inox 嘅物料去做嘅，因為咧係防生鏽嘅，係啦，全部不鏽鋼嘅。咁佢用一啲尼龍嘅絞瓦托啦，咁啊變咗又唔會話好容易棘死到，啊比較易校啲嘅。咁啊當然有，大家都會見到有條彈弓喺度啦。咁咧你都見到咧，佢有啲防響嘅膠墊喺度嘅，令到咧當條避震機壓低嗰時咧，如果掂到彈弓，我嚟防響嘅，呢啲都係一種比較細心細緻嘅設計嚟嘅，而其他好多牌子都未必有嘅。咁另外咧，繼而就會有 bump stop 啦。咁 bump stop 係有咩用處咧？係當支避震機落到最底嗰時，或者好大 loading 嗰時咧，係嚟令到承托住個車身，等佢有足夠。因為呢個 bump stop 其實你見到佢形狀都係一個卸力嘅位嚟嘅，咁啊令到個車身都仲可以保持平衡嘅嚇。咁咧，另外咧。仲有咧，依個位置咧就係較軟硬嘅，咁我更加硬少少咧，轉頭我都會再同大家去講解一下點樣調校呢一方面嘅。我而家依支咧就係後避震嚟嘅，頭先介紹嗰支係前避震嚟嘅嚇。咁咧依一樣咯，都係成支嘅避震機啦，有 bump stop 啦，咁同埋你發覺咧尾彈弓係分離式嚟嘅喎，就唔係好似前避震咁樣黐住嘅喎。分離式嘅寶馬係用，咁咧你發覺好體貼嘅，有一啲防響嘅膠墊啦，你見到嚇防響嘅膠墊，同埋咧因為佢係絞瓦嘅避震咧，咁你見到個尾嘅彈弓咧都一樣有個絞瓦托可以較高較矮嘅嚟去較翻一個適合嘅高度嘅。咁而適合嘅高度咧，我哋更加都會詳細再講一講咧，因為咧有好多人咧都會問。我要校到最矮，或者要校到好高，高過原裝嘅車身高度，其實係唔可以嘅，因為其實 KW 本身有特定嘅高度嚟令到支避震機嘅行程咧行得最好，同埋最得到預期嘅效果嘅。如果最低或者最高嘅話咧，都會影響到佢本身出嚟嘅效果嘅。咁入邊咧有晒所有嘅資料咧，陣間我哋一可以同大家去分析同埋講解。OK。等我哋嚟介紹一下咧 KW 呢一套特別嘅架撐嚇，咁咧就入邊就有一啲專用嘅波頭啊，同埋一啲六角波咧係愛嚟用落，主要用落咧個塔頂嗰個螺絲嗰度嘅。咁一般咧嘅車房啊，或者係改裝商咧，都好多時用一個唔正確嘅方法嘅。嗱，佢哋多數用呢個。跟住就用風炮，跟住打佢嘅咯喎，打實佢嘅咯喎。咁呢個咧方法咧係絕對禁止，絕對禁止。因為其實當你用風炮打嗰時咧，你撳一下咧，可能已經個轉速咧已經有成20-30轉以上㗎啦，已經。咁就會傷咗入邊嗰啲蛙佬啊，同埋入邊嗰啲 KW 嘅組件啊，各樣嘅。咁變咗一爛咗之後咧，好多時就會有漏油啊，同埋會有響聲啊，就會有呢啲情況。我哋過往我哋做咗10幾年 KW，都周不時都聽好多行家都有呢個情況。而我哋本身咧就甚少啦，一年入邊都係最多得1-2支會有呢啲情況嘅啫。咁呢啲係多數係 production 嘅問題，但係其實正確使用同埋正確去點樣裝嵌咧，呢個反而係最緊要咯嚇。咁我用一個正確嘅手法俾大家睇睇先啦。好啦，咁呢個就係波頭去塔頂螺絲啦，外嘅塔頂螺絲啦。咁呢個波頭咧就會係 good fit 去支內心位嘅。咁我哋再加埋呢一個，再將呢一件架撐，呢個件架撐我俾大家睇睇先，就係 good fit 去呢個位嘅，可以扭到入邊嘅，全部係用手上㗎，係無需要用任何嘅風炮
機械配置啊，唔需要嘅。係啦，嗱，咁樣就好簡單，就可以上到俄羅斯㗎啦，唔需要用風炮嘅。呢樣嘢就係今次我哋要特別同大家車主又好或者安裝商都好啦，應該要特別留意一樣嘢，因為其實任何避震應該係揾手上，係啦。而家咧套避震咧就已經裝到上車啦，而家進行最後尾嘅高度嘅調校。咁本身 KW 咧佢有件架撐跟埋個 tools kit 㗎啦，就係呢一套啦，咁喺個 tools kit 入邊咧，咁當然啦有一個較軟硬嘅 tools 啦，同埋有一支扳手啦，愛嚟校嘅。咁咧你發覺咧擺落去佢個卡位嗰度咧係完全 good fit 嘅，係冇虛位嘅，先為標準啊！唔好攞錯第二件啊，因為如果你攞錯嘅話咧，就會令到損壞咗嗰個絞壓托嗰個棘位㗎啦，到時你就會校唔到。咁咧大家都睇到咧，呢一度有一個六角嘅機米嘅，咁呢個機米咧就係俾你鬆咗之後，愛嚟校到個絞壓托。校完之後咧就 lock 翻緊佢嘅，咁咧你就用依粒就已經 OK 嘅啦。其實就唔可以太緊喎。咁個標準咧就維持到係1至到2個 Nm 嘅啫，唔可以太大力嘅。OK， 咁而家我示範下俾大家睇，係啦，咁就已經可以喐到佢嘅啦，唔需要好大力嘅。OK， 咁校完之後咧就 lock 翻佢就 OK 嘅啦。喺 KW 咧，每一盒避震入邊咧都有一盒呢個叫做 KW 嘅 tools kit 嘅，咁除咗有架撐之外咧，就有頭先絞壓匙同埋個較軟硬個架撐之外咧，佢仲有一個technical 嘅 data 入邊嘅，同埋 warranty card 嘅。咁咧 technical data 係啲咩嚟咧？嗱，呢張係 guarantee card 啦，唔好唔見你見到我哋同事咧已經寫低晒所有嘅數據喺入邊咧，咁萬一套避震機有問題咧，我哋就根據呢一啲資料嚟去 cam 嘅。咁如果咧呢張嘢唔見咗，又或者係數據係唔啱嘅話咧，cam 嗰方面咧就可能會有問題㗎啦。咁你見到啦，佢說明書入邊咧分咗，因為3系入邊咧都分咗幾個 engine 嘅系列嘅。咁唔同嘅高度咧，你要校翻喺 KW 指定個避震嗰個數據入邊嘅，唔係話有瓦嘅地方咧，你就可以校到盡高或者盡矮嘅，一定要跟翻佢本身 KW 呢一度個 A 點或者係沙板去碌嘅中心位嘅 B 點嚟去作準嘅，否則嘅話咧，如果個兩方面咧 KW 睇你嘅 cam 方，如果呢個數據係唔啱嘅話咧，咁變咗咧，即係你第一用唔到佢套避震最好嘅效果，第二
就如果套避震有問題呢，你就未必可以做到預期嘅 cam 啦。